咁呢一個咧就琴日開盤前9:12開盤係9:15啊，就俾嘅一個預判嘅點位。咁啊有滬深啦，有恒指啦，有中證啦。咁啊通常都係炒呢三隻，之前有做納指，而家就少啲。咁咧見到啦，咁滬深我哋講翻恒指先啦，恒指咁見到啦，通常我嘅預判咧就係話一個重要嘅括號、中括號或者大括號，就係一啲重要嘅周圖啊、月圖啊嗰啲大嗰啲支撐壓力啦。細括號或者兩個細括號啦，呢啲就係日內嘅分時嘅支撐壓力啦。見到啦，定到啦23910、23782，再前日嘅收盤咧就係23640啊嘛。23727至2370就係一個重要嘅支撐嘅最重要嘅壓力啦嘛。琴日開盤啊，我睇翻9:15呢度開盤，開盤一彈就彈咗上嚟啦。呢個23728呢個位置，23728，好啦，23728，跟住呢個跌再上嘅時候，記得23737，喺我23730附近位置呢個水平啦，跟住一跌落嚟啊，記得呢個23583，23583即係我下邊嘅位置23570附近啦。倒轉啦，所以通常我呢啲位置咧都係重要嘅能量嘅位置嚟嘅，係嘛？只要係到咗呢啲參考嘅位置嘅時候，又有一啲嘅信號啦，其實就可以去到做一啲嘅交易啦。呢個就我自己啦，睇下。首先會定咗一啲嘅重要嘅力量嘅位置啦，可能一啲籌碼嘅位置啦，可能係干因嘅時空嘅共振嘅位置啦，或者等等嘅方式啦。定好咗呢個之後咧，有點位唔代表萬能啊，可以一破晒噶嘛。最重要嚟到講咧，而家夜晚啊，我唔敢講太大聲啦，驚嘈到屋企。定咗呢啲位置之後咧，我就會有一個預判嘅方向性嘅。譬如我記得滬深譬如有啲時候我哋要睇下開盤點行嘅。呢個譬如一開盤佢係低喺個23640就跳咗去呢個23750幾，係嘛？有信號咁咪做空啦。譬如呢個中證震盪偏強嘅，但唔認為可以大升，要提防反轉啦。我哋又睇下中證咯喎，中證即係 IM 呢個1000。好啦，中證開市就慢啲，佢哋係開9:30，我哋再睇下中證咯喎，上一日開盤6001，即係呢個22號開盤呢度啦，6001呢度，跌咗落去5954。完全就係呢個區域啦。今日嘅判斷6001，直接就去到5952呢個括號呢個位啦，打穿埋5975。然之後反彈6035.4，反彈係一個細位但係動能消耗得太犀利啦，所以雖然係細位，佢都冇力量繼續升。我自己咧就喺呢一度做咗一個空嘅，一開始就追啦。跟住第二個咧就喺呢個位附近做咗個空嘅，20度啦。我冇等到34咁靚，最終佢係跌落嚟第一個位啦，又去翻5977度，佢有彈喎，即係又去翻呢個5975附近啦。呢個咧我呢啲位分時位都幾好用嘅，我當呢啲。彈完之後咧，由呢個彈翻上去5990。無位又繼續跌落到去
今次打轉埋5950啦，攞到5930啦。我就冇喺5930走咁叻，我喺呢度5970起，再去呢度開始平一啲，5950平晒。咁嚟分享下嚟緊幾個鐘後5月23號咁呢個最新啦，5月23號嘅就係呢啲位置啦。大家希望有幫助啦，對大家。記得啦，點位唔係萬能嘅，點位係好重要嘅輔助，但唔係主要嘅，都係方向先決啦，跟住到有冇一個動能消耗啦，到時到咗位置嘅時候，符唔符合呢個細子選上面嘅空間大唔大啦？點位與點位之間，睇下呢啲咯，希望幫到大家，希望幫。